咁多位大家好啊，我係鄧子陽啊，祝大家聖誕快樂啦！咁呢，見我有啲唔同啦，叫超人啊！呢個係我自己設計嘅，有件袍啊真係。Superman，不過佢係唔識飛嘅，如果生存嘅話，亦都冇任何特殊技能。喂，但係咁多位，大家見到啦，呢度呢，就係 City 世界啦。不如我帶大家參觀呢，要車啦，有路啦。呢個呢，遲啲話俾你聽，我係做咩嘅？呢個係個石像啊，高啊，咁仲有得參觀添，衝啊！入面通心嘅，你見到對面嗰個石像都係啦。呢個係我之前用嘅 skin， 就覺得再上去要多一層隻眼啊！OK， 呢度掉去係會死嘅。喂，唔好！救命！做乜跌咗落去啊？再唔好，介紹咗我屋企先。呢個係我嘅電視機，我唔係成日都開，因為開咗都冇用。嘥電，熄佢先。音響系統，叮叮叮叮叮。我搞緊冇聲，所以應該冇聲。你燒嘢啦，合成台啦，鐵站啦，後花園啦，要釣魚㗎呢個課。呢個呢，我記得喺第三update A team 就係3作嗰陣時呢，喺呢度跳過嚟嘅。呢個係高台跳水，然之後呢，呢度呢，就係驚我冇要蜘蛛眼嘅時候呢，我喺度殺蜘蛛啦。呢度耕田，呢度呢，就係幫手。點我行過去？不過你要着返火甲先得。呢，隨時行過都有肉啦、羊毛啦之類嘅嘢啦。示範一次啦，準備3、2、1，衝啊！大家見到下面嗰度，隻火！我而家搞和平，應該冇事。燒咁耐嘅，見到啦，行下都有咁多嘢執啊！呢度係浸溫泉嘅。呢排天氣好凍，所以我成咳，冇得鼻水。呢邊女仔，呢邊男仔，男仔。好啦，浸下先，舒服啊，凍嘅啲水。
呢度咧未起完啊，因為好啦，呢度咧呢個就係我細佬設計嘅。如果大家有睇，發咩事？如果大家有睇《滑蛋獎門人》嘅話，第2集入面有間實驗室嘅，呢個就係參考佢而設計。救命啊！我俾自己整嘅陷阱，整蠱啊！救命啊！我唔想死。冇命啦！救命！keep 住我死！成個跌咗去，救命！封翻先，做先。呀！咁咧，呢度咧，係一個動物園室內喎。呢度唔去上邊啊？嘿，啲動物去上邊？喺入面得翻啲牛嘅。嘿，點解得翻啲牛嘅？我冇放狼㗎，記得。搞咩？邊個咁嘅？我遲啲再翻嚟整啊！都點出嚟咁呢度？似乎整得唔係太好啊！咦？黐落去。好啦，鐘樓啦，永遠都唔個時間，永遠都唔會變嘅。呢度咧，我估有啲人應該聽過。呢個就 Ghostbuster 嘅地方啦，直行行。呢度可以瞓覺啦。呢度咧，咩消防員嗰個上咧，哎呀，都會扣完。呢度就係剪髮鋪。呢度咧，剪頭髮㗎啦，坐喺度，坐喺度剪頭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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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剪頭髮。呢度咧，洗頭。唔好瞓。停車場啦，呢度車啦。個怪車好大個。呢個消防車救火，火呢個邊間鋪頭着火呢？呢個其實係一個商場嚟，我設計得唔係太好喎，其實。我諗住起多層。呢度呢，就係解謎嘅，我唔想解謎啦。嗰集呢，我冇拍到啦，所以大家係睇唔到嘅應該。呢個相對解謎用嘅。呢個餐桌啦，食嘢啊。出翻嚟啦。仲有啲咩呢？嚇！圖書館。呢度呢，見到圖書館呢，有塊地氈，跟住上面有啲膠嘅凳，俾你坐喺度睇。有啲圖書，有地牢啦，有咩落？呢箱都係解謎用嘅。睇下，
第一格，一格，咦，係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？下面有一格咧，係個箱喺度。喂，走呢台啦，俾人睇書嗰度。因為政府大樓，唔係呢度係嗰啲做嘢嗰啲地方。哇！呢部電腦，我哋 Part 2翻嚟再見啦，拜。